我覺得我哋經歷咗一個思考嘅世界，而係好似一個思考嘅天空，可以去深入去諗一件事嘅。咁啊，我哋 AFTAC 呢個嘅創意領袖考察團咧，咁啊包括佢哋嘅行政人員啦、前線嘅老師啦、同埋 CP 啦，仲有我哋嘅同事同埋 LCP 啦，一齊去到英國去探訪呢3間嘅學校同埋4個文化機構。咁啊目的咧都係想大家去到擴闊視野啦，從佢哋嘅經驗裡面獲得啟發。咁啊與此同時咧，行政人員啦、前線老師同埋 CP 咧係有一個比較好啲嘅溝通同埋交流。咁就係我哋今次嘅目的啦。今日我哋參觀咗 Mayflower 小學啦，亦都聽到佢哋嘅分享。咁最衝擊到我嘅就係其實我哋之前一直都諗緊究竟我哋 artist 呢個角色可以點樣幫到學校嘅創意教育。然之後佢講咗一句就係話make them believe they can be artists。因為呢句就對我衝擊幾大，因為即係我之前都有諗過呢個方向啊，我哋可以令到佢點樣提升佢哋嘅 creative confidence 啊，點樣影響到佢哋喺其他嘅科目都可以能夠有一個好好嘅學習。然之後佢其實有一個好好嘅解答，就係佢令到小朋友可以相信自己，可以令到自己信心增加。然之後咧，其實係一個幾 inclusive 嘅一個學習嘅環境，即係每一個小朋友，就算佢哋 academic 成績好與唔好都好啦，佢哋都可以喺一個art 呢一度咧揾到自己一個信心，咁亦都幫到佢哋嘅成長，咁係最重要。我覺得喺咁嘅校園氛圍裏邊咧，同埋同學生講話個個都可以做 artist 呢一樣嘢咧，我就覺得真係可以俾學生咧去發展佢哋嘅 creative 啦，同埋咧係當中入邊其實係一個好深嘅就係個 respect，即係 respect 唔單止係老師，仲係學生。係，我諗最大嘅啟發咧，就係我哋能夠從呢3間嘅倫敦嘅學校裏邊咧，睇到點樣佢哋係有好強嘅信念去幫學生去發展佢哋嘅創意思維。咁並且咧係有系統地將呢個嘅諗法咧，即係由高層啦擴散到去前線老師，然之後前線老師咧點樣係透過可能一啲嘅共備啦，係將呢一個信息咧擺喺個課程裏邊，以至去達到學生嘅。咁我就好希望咧，其實即係我哋香港嘅學校去參考到呢一樣嘢，係一個好有策略性、系統性咁樣去做創意教育咯。英國係都好做到，即係將佢嘅文化融入學生啊，或者即係普羅大眾嘅生活入邊嘅。其中一個例子，我覺得就係我哋去到British Library 嗰度啦，應該係咁咧，佢都會有一啲嘅寫作嘅計劃咧，係俾一啲嘅小朋友去參與嘅。咁啲作家會帶嗰啲小朋友去即係寫作啦，佢哋即係發揮佢哋嘅創意啦，而最終咧係可以將嗰啲小朋友嘅創作咧係結集成書嘅。咁我覺得呢個我都會諗下啊，如果我哋可以將呢一件呢一個構思都可以帶翻嚟香港，咁都係好好嘅。講一講呢一個 souvenir 其實係 Young V&A 裏邊買嘅啦。有咩咁特別咧？其實就係小朋友創作嘅一個變成一個 product 嘅好好嘅例子。就係佢哋嘅創作唔單止係一個天馬行空啦，喺紙上邊啦，亦都可以變成一啲真實嘅嘢可以帶到出嚟啦。咁都 remind 咗我自己就係我哋就係要做一個咁樣嘅 facilitator，將佢哋嘅創作變成一啲實行到出嚟，然之後變成一啲佢哋再 empower 到自己嘅一啲嘢。咁我哋今次咧去咗倫敦啦，咁我哋即係有同4個嘅文化機構佢哋背後嘅 education team 嚟會面嘅。咁呢4個機構咧就包括 Science Museum 啦、Young V&A 啦、Kew Garden 啦，同埋 British Library 嘅。當然啦，我哋就發現即係喺倫敦嘅文化機構咧，同佢哋嘅學校咧係有好多方方面面嘅連結嘅。咁呢樣嘢咧令我哋反思翻咧，究竟喺香港嘅時候，我哋有冇好好咁樣利用我哋本地嘅即係文化嘅資源啊，而唔係限制咗學生淨係喺學校裏邊學習咧？咁因為如果我哋好好咁利用嘅時候，係咪應該可以更好提升我哋學生嘅文化資本咧？
其實咧，英國嘅教育同香港咧都有一啲相似嘅地方嘅，例如佢哋都係需要面對考試啦。咁但係咧，英國嘅教育有一樣嘢好唔同咧，就係佢哋好在地性嘅，或者咧會好因應佢哋學校嘅環境嚟決定佢哋嘅課程嘅。所以咧，英國嘅課程咧喺設計開始咧已經會非常之貼近生活，而呢一種設計課程嘅方法咧，其實都好值得香港去參考嘅。其實人哋覺得做到係有啲重要嘅 key point，有啲重要嘅元素喺度。第一就係個課堂裡面有改變，即係老師願意去將生活同文化同藝術去結連，咁所以就可以做到一個改變。但我唔相信呢樣嘢喺英國裏面發生啦。我覺得喺香港裏面老師體會得到，佢經歷過，佢 taste 過，覺得呢樣嘢係可以做得到，佢同樣可以擺入課堂去做。有陣時我哋會好關注佢就係咪去到跨堂先講創意？而家好容易咧，佢哋就喺跨堂嘅時候咧，就知道呢一堂可以任發揮啊，可以講自己想講嘅嘢啊，或者係我自己嘅感受。其實唔應該淨係跨堂咯，應該喺任何一堂，就算喺學科堂裏面，應該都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咯。咁如果我哋覺得創意學習係我哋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我哋就要排先啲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嘅信念嚟嘅。咁我哋有咗呢個信念，我覺得就係要成日都要記住啦。咁然後用呢個信念去即係指導翻我哋其他好多方面嘅計劃啊、安排啊咁樣。我會覺得係一個習慣咯，即係我哋成日都強調see feel think wonder。其實係當創意呢一樣嘢變成一個習慣嘅時候，佢嘅力量就慢慢顯現到。咁點樣變成一個習慣？就係不停咁去用一個工具。就係用緊嘅 see feel think wonder 呢個工具，不停咁用嘅時候，佢哋慢慢就會建立到一套習慣，然之後咧，佢哋不知不覺其實已經用緊喺佢日常嘅思維模式上邊，無論係究竟係視藝堂定係其他課堂定係生活上邊，呢個係都我哋覺得對佢嘅生活或者佢嘅將來最有用嘅一樣嘢咯。我覺得咧，英國之旅咧都鼓勵到 artist 同埋 CP 啦，唔係淨係將一啲課程嘅活動或者課程嘅設計去帶去學校，而係將藝術家嘅精神、我哋嘅思維帶去學校去體現藝術嘅力量。點解我哋個 trip 今次就係帶咗即係校長啊、副校長啊，甚至係前線嘅老師加埋 CP 一齊，就係因為好需要大家一齊坐低咧去傾一個系統出嚟，以至咧能夠將即係要發展創意呢一樣嘢嘅諗法咧，點樣去有系統嘅擺喺課程，擺咗喺課程啦，跟住點樣擺喺個教學度，甚至係課室佈置啊，跟住再諗設計埋課外活動啊，咁樣先至可以有系統嘅等學生咧喺無論喺唔同嘅科目上邊或者唔同嘅情景嘅裏邊，佢都能夠接觸到嗰啲嘅創意思維。咁跟住我哋就要勇敢咁樣踏出第一步去嘗試啦。喺嘗試嘅過程咧，一定要經常持續反思同埋咧係總結經驗。咁我哋就可以揼到一個咧係同你自己學校有關嘅一個嘅課程。咁跟住咧就可以達至到一個即係持續發展嘅機會啦。回到頭先我所講啦，即係有校長啊，即係行政嘅同事，又有前線嘅工作者，又有即係我哋嘅 CP，就係因為想喺呢方面有一個好好嘅合作溝通，咁去傾呢一件事咯。好多過來人嘅老師，即係佢哋經歷過咧，其實以前都唔係咁樣教，即係而家我見到佢好似用一種好 magic 嘅方法去教咁樣啦，或者係我哋夢寐以求追求嘅一個教學法。哇，點解係咁樣？其實佢都分享翻佢以前唔係咁樣嘅，佢都分享同我哋分享成個變嘅過程裡面，其實佢都遇到困難嘅。但係佢不斷就係講話你去試啦，你去試，亦都接受有失敗嘅時候，亦都有接受自己係有困難嘅時候。但係嘗試下又用從細嘅去開始，然後再用啲大嘅諗法去出發，其實最後尾係會成功。所以老師更加應該係示範俾同學睇，佢哋其實都係一個尋覓嘅過程啦。係啊，點樣去揾到一個最適合教學教創意嘅方法，其實都係應該冇人可以話到俾你知嘅，都係去自己去探索嘅。我覺得係。我哋今次嘅學習之旅之後，如果我要帶一樣嘢俾我哋嘅老師同埋學生，其實我會不約而同諗到我會送俾佢哋兩個嘅罐啦 ，two cans，because 我想話俾 teachers 聽，佢哋係
they can make it and the students also can make it。所以我就會想送俾佢哋兩個官。我想送嘅嘢俾老師咧係 coffee and tea。唔係真係一個茶包或者係咖啡，我好想俾老師有個空間，佢都去諗下佢而家教緊或者上堂嘅光景究竟係點樣樣。而更加好嘅時間就係 coffee and tea 嘅時候，唔係單單坐喺度休息，而係有交流，嗰個時間係最寶貴，讓到老師同老師之間有個共力。我相信會建立一個更加好嘅一個教育環境。